衛斯理，第二種人。倪匡原著。阿麗，有冇睇清楚啊？溫室裏邊有個人啊，企喺度喐都唔喐嗰個。係啊。點解佢嘅姿勢咁怪嘅？條腰打側彎彎地，一隻手垂直貼喺身邊，一隻手斜斜地伸上去，係咁臥高個頭望住嗰間水銀燈。面色就怪啦，綠得咁緊要，對手都係綠色嘅，個身喐都唔喐，好似樹幹一樣。一個咁嘅人放喺全部都係植物嘅溫室裏邊，如果唔係金睛火眼，真係睇唔出嚟。你記唔記得喺白遼士屋企外面嗰個女人講過乜嘢？冇錯，佢話白遼士嘅顏色睇起上嚟好似棵樹。哎呀，你睇清佢個樣啊，係連能啊！佢咁樣企喺樹做咩咧？哎呀，點解佢塊面綠得咁難睇噶？睇佢個樣，好似做緊日光浴。你做咩？佢唔正常啊！我想驚醒佢啊嘛。好啊，咁一齊啦。佢喐啦。係噃。點解喐得咁慢嘅？伸上去嗰隻手慢慢放低。照咁睇，佢唔係俾我哋敲玻璃驚醒嘅喎。哎呀，好似機械人咁，放低一寸停一下，又放低一寸。你睇下，佢嘅面色開始變啦，對手都係啊，漸漸變翻正常嘅膚色啦。嗰對眼眨眨下。喂，佢一擘開眼就會見到我哋噶啦噃。閃過嗰邊，佢就見唔到噶啦。佢唞氣啊！真係擘開眼啊！喐下手又喐下腳，好似啱啱瞓醒咁。點解佢熄晒啲水銀燈嘅？咁仲好添，唔使光燦燦，好易見到我哋喺度。耐心啲等，一定會有發現嘅。佢做咗溫室門口嗰盞燈喎。佢出嚟啊！咩事？衛斯理，我哋容忍有限度噶，你好翻嚟啦噃。衛斯理，衛斯理，你喺邊度？你匿埋喺邊度？衛斯理，我哋就翻嚟噶啦。有似你。你睇連能嘅面色，佢有啲綠得好緊要啊！佢嬲啊！索性埋去啦。估唔到會有人喺我啲樹偷睇。你係咪出聲？連能先生，我真係唔明啦，你咁講係咩意思咧？乜嘢意思？偷偷摸摸咁匿埋一邊觀察人哋，呢種行為就叫做偷睇。但一般嚟講，被觀察嘅人，如果有咩不可告人之處，咁先至係我哋咧就係上嚟拜訪你嘅。啱啱見到你喺溫室裏頭。你見到我喺溫室處做咩？照我睇，你好似係做緊日光浴，係咪啊？喂，點啊，衛斯理？你哋揾翻支槍啦咩？揾鬼揾馬咩？你唯有補救噶嘛。如果你哋唔想被革職啊，就乖乖地坐翻喺架車度等。咩話？算啦，係咪想打爛個飯碗啊？咁啦，衛斯理，你都合作啲啊！夜噶啦，唔好逗留咁耐啊！行啦。佢哋係咩人？佢哋係警務人員，因為馬基先生嘅拘留所走甩咗，而衛斯理又啱啱係最後見過佢，同佢傾過。佢講咗啲咩嘢？衛斯理，馬基講啲乜嘢？咁你哋嚟見我，究竟係咩事？我哋係咪可以入你屋企詳細啲咁傾下咧？好啦，請入嚟啊！阿麗，佢嘅神情太古怪啦，我睇呢幾個人一定有咩不可告人嘅秘密，你唔好心急，等我嚟應付啦。嚟，請兩位飲杯咖啡。多謝。你哋兩位啊？我哋啱啱同白遼士先生見過面。
原來飛行員嘅共同嗜好就係喺溫室裏頭培養植物嘅。有好多人都中意喺溫室樹培養植物，唔一定係飛行員先有咁嘅嗜好。我哋好想知道點解馬基機長佢喺出事之後咩說話都唔肯講呢？哦，佢唔講，邊個都冇辦法噶嘛。連良先生，飛機失事嘅時候，駕駛艙裏頭係唔係只有你哋5個人喺樹呢？你點解要咁問？當然只有我哋5個啦。咁就存在一個令人尋味嘅問題啦。只有你哋5個人，而馬基機長乜嘢都唔肯講，咁即係話飛機失事嘅經過全部都係一面之詞呢？我唔明你咁講係咩意思。如果當時只有2個人，馬機長唔開口，另外一個人講出經過，咁樣先係一面之詞。但係事實上唔係2個人，而係5個人。但係照我睇，你哋4個人似乎有某一種默契。維太，你咁講法就變成誹謗。你係咪指我哋串謀作假證供？咁又冇咁嚴重。但係有一件事，我冇法子由任何角度作出任何解釋嘅。我唔明嘅就係，你哋4個人有乜可能竟然離開失事嘅機場，而且揸車要扯嘅時候，仲撞到一個人呢？我只係知道白遼士先生有一種化身嘅本領，而家睇起上嚟，你哋4位都有咁嘅本領喎。你哋4位呢一種不可思議嘅本領，係喺溫室嗰處學到呢，定抑或係孤兒院嗰處學翻嚟嘅呢？下面又是變成暗綠色。韋先生，我睇尊夫人一有啲唔正常。咁你錯啦，佢嘅說話亦正係我想講嘅說話嚟。咁就好遺憾。我唯有話2位都唔正常，係神經系統唔正常，而且仲非常嚴重。我哋絕對正常，我甚至願意相信馬基機長亦都好正常。唔正常嘅係你哋。你同我都冇資格決定邊個唔正常，但係你頭先所講嘅說話，就算係一個實習嘅醫生聽到，亦都可以肯定你嘅神經係有問題。連良先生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關於你哋4個有咩唔正常嘅秘密，到而家為止，我仲係一啲都唔知。咁就講明我哋並冇咩唔正常之處咧。但係我哋一定會盡力去追查，一直到水落石出為止。唔理你點做都好，我都冇權制止。但係如果你妨礙我嘅生活，咁我可以受到法律保護，請你不妨注意呢一點。好，我哋當然會記住。咁而家請2位，我哋馬上扯，我哋一定會繼續努力嘅。世間上有好多蠢人，費盡一生嘅氣力去做埋晒啲蠢事，我絕對冇法子逐個制止嘅。咁啊睇住你，我睇佢一啲都唔怕我哋威脅咁。我唔係全心威脅佢，而係要俾佢知道，我哋一定會追查落去。咁有咩好處呢？等佢嚟對付我哋。好，白遼士曾經對付過我，雖然佢嘅行動有啲兒戲，用支手槍型嘅打火機嚟到威脅我，但係佢總算係曾經對付過我。我諗喺白遼士嘅行動之中，一定忽然之間覺得自己係犯咗大錯，所以先突然終止。而家我要佢哋嘅行動繼續落去。嗰2個嘢鬼頭鬼腦咁。喂，你哋冇事啊嘛？你睇住我哋噶嘛？有冇事你唔知嘅咩？喂，而家我哋回程啦，你哋唔使跟得咁貼啦。咪撩佢哋啦。諗緊咩？
我問你一個問題，考下你嘅觀察力。好啊。嗱，我哋去過白遼士屋企啊，又去過連能屋企啊，咁你有冇發現佢哋嘅大廳有咩特別咧？好簡單，佢哋都係王老五。哎呀，唔使你講都知啦。我係問啊，你有冇留心佢哋嘅大廳有一個唔應該有嘅現象？喂，我而家要集中精神揸車，都係你講俾我聽吧啦。係佢哋嘅壁爐啊。切，咁有咩特別啊？喺北歐嘅家庭，係人都有壁爐噶啦。係啊，因為天氣冷啊嘛。但係照我睇，白遼士同連能嘅壁爐一定從未用過。佢哋用唔用壁爐有咩關係得噶？如果我嘅觀察冇錯，佢哋之間有一個共通點。咁你又點知佢哋嘅壁爐未用過呢？好易睇出嘅啫，你冇留心啫嘛。如果你有留心，一定可以發覺壁爐下邊嘅隔灰板一啲灰都冇，壁爐旁邊亦都冇應用嘅火叉工具，甚至嗰個煙通口都冇熏黑嘅痕跡。或者佢哋中意用電爐呢？我寧願認為佢哋唔怕凍，唔需要喺嚴寒嘅天氣之中生火取暖。好，算係佢哋嘅共通點，咁咪點？你個人真係啊！我知，由於呢一個共通點唔係你發現嘅，你就極力否定佢嘅作用。我邊係咁嘅意思呢？我哋而家所做就係要盡量揾出佢哋嘅共通點。如果佢哋相同嘅地方越多，咁就表示佢哋之間越可能有某一種嘅串通，對飛機失事嘅經過隱瞞，企圖陷害馬基機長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歸納起上嚟睇睇。第一，佢哋屋企後邊都有一個溫室。第二，佢哋都係孤兒，到今時今日為止都仲係王老五。第三，佢哋唔用壁爐，唔怕冷。第四，白遼士同連能喺嬲嘅時候，塊面都變成暗綠色嘅。冇錯咯，變得真係奇怪。仲有，佢哋四個都有化身嘅本領。我睇呢點暫時保留好啩。唔使，我相信黃堂嘅說話，更加相信我自己嘅經歷。好，咁歸納起上嚟，佢哋究竟係咩人呢？唔係人。哇！你唔記得馬基講過同樣嘅說話咩？係啊，但係你明白馬基嘅意思咩？我唔明啊。你咁講又係咩意思啊？一樣唔明。冇乜理由啊！你講嘅噃。我只係有一種強烈嘅感覺，覺得佢哋唔係人。你應該話佢哋同正常人有啲唔同，古古怪怪咁。嗱，好似連能啊，佢冇咩特別嘅能力啊，一個飛機上邊嘅侍應長啫，又唔係咩科學家。所以我咁樣先至諗唔通。如果係外星人嚟到地球，一定有超人嘅智慧。但係好似佢哋幾個仲係喺孤兒院長大嘅。啊，係啦，我想花啲時間喺孤兒院開始追查佢哋四個人嘅歷史，或者可以有啲發現。咁都好嘅，我橫掂都唔甩得身，大把時間查。